我哋係咪等待易隊長帶領啊？我哋今晚係咪可以依時登頂啊？紀律好緊要，各位下過嚟。係隊長 Yes， 好收到。嗱，因為我哋而家爬咧就主要，你已經開始學識啲進階嘅技能喎。咩事？首先我哋左鍵咧就係撳實咧就係爬噶啦。收到。好，咁啊爬上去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大家嘅體力如何訓練。過撚埋佢添啊！哇！係見唔見到我扶你？見到。嗱，大家要學啦，因為呢個咧就係好重要嘅技能嚟嘅。右鍵咧，mouse右鍵就係扶人。你聽親啊！噔噔其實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除咗上之外咧，因為我嘅有機會落噶嘛，有兩種方法嘅。一你型嘅，係跳落去，跟住放手，中間黐翻捉一下，中間捉一下，中間捉一下，有少飛少虎隊游繩級數，大家我表一次俾大家睇先，向後你試一試，米師傅，再翻翻去，哇，捉住，係啦，哇，米師傅，再捉住。嗱，如果你哋廢嘅、淆底嘅，中意捉住埲牆，慢慢褪落嚟咧，都得嘅。我哋出發前咧就影個合照先，讚好先。OK，係咪一齊讚好？OK， 1、2、3 OK， OK， 出發。拜拜。係好開心啊！有種旅行感覺啊！真係去旅行嘅 feel。哇！誒，突然間墜機啊！大鑊啦！我哋好街流粒風咁開心。嗱，呢啲箱咧有繩啊嗰啲，執撚晒佢先，屌你個老母！食咩背囊添喎？師兄有嘢索咗先啦。你見唔見到我哋左下角嗰個能量巴咧有個黃色嘅位啊？肚餓㗎，我哋會。咁我哋肚餓咧就要揾嘢食啦。見唔見到上面有椰子？試下摘椰子。好玩喎呢個。OK，交俾我啊！呢個睇下你哋過唔過到呢個新手訓練，師兄。但係佢河血用得好鳩快喎 ，pick up 一嘢跳翻落嚟。哇！師兄，小心！屌！嚇！喂，半死係咪好先？唔好亂咁打落嚟啊！呢啲受咗傷就係受咗傷㗎啦，慢慢落翻嚟。OK， 嗱呢個幾好，講真幾靚。呢個好隊員，飛虎隊級數啦！掉鳩你先，試試。屌你！除咗食嘢之外咧，我哋仲有考驗大家煮食嘅。椰子咧就煮兩下咧就最好味嘅。抌咗佢先。哦，係啦，煮兩下再食咧，教我俾其他人。食中毒。你食咗啲咩？食嗰啲乜？嚇，中椰子中椰子毒，仆街！我有條紫血喎，仆街！如果中毒咧，大家唔使擔心嘅，過一陣就會消散㗎啦。呢個水母型咧係會中毒同埋跣親嘅。嚇！我係咪中咗毒啦？哇！米老師跣到仆街，跣撚到攤攤腰喎喂！哇！我而家有肚餓食啦，有血啦，有紫色咯，咩都有啲。點樣擺翻條繩入去啊？屌！唔使放低背囊㗎，你孭住背囊，佢可以擺落去你個背囊度啊嘛。咁我攞翻先。誒，喂，咩事啊？唔係咁，你 set 咗條繩喺度，唔係咁黐撚線，冇㗎啦 ，set 咗就冇㗎啦。屌！咪撚鳩搞啊！唔緊要，條繩有分長度嘅，你 set 咗1 cm 喺度啫。我哋而家開始點解咯？到底？你哋見唔到對面我哋呢座山？我哋咧總共有4座呢個咁嘅山咧，就終極登頂啦。收集少量椰子咁就出發啦喎。可以。收埋條繩先 ，back 哥收埋，收埋。對去邊啊？收埋喺褲袋得㗎啦。已獲得椰子1顆。你可以一次過攞幾隻落嚟㗎喎。嚇！佢好似唔夠血喎。咁辛苦上去攞一隻。唔係啊！我個背囊好撚重啊！咩啊屌！你背囊一樣嘢都冇嘅。嚇！你唔擠啲嘢背囊啊 ？OK， 好行啦。喂，呢度有蘋果喎，師兄食個蘋果先。大家睇嚟對生物啊啲嘢都好撚好奇喎。但係有呢個真係插喺個渣度中毒，食蘋果都中毒，屌喎！你要睇清楚喎，呢啲青蘋果啊唔食得㗎喎。嚇！我仆街座山好撚高喎，屌！隊長，我等唔切啊！ OK， 係咪想各自試下爬？係咪兄弟爬？係咪兄弟爬山？可以。OK。哇！呢個做乜撚嘢啊？佢黐咗線啊！好似死咗。佢跌咗個山窿喎，好似。未死喎，但係佢好似。佢啲回音好正喎。想俾條繩佢喎。大家。救！等陣先，因為如果嚴重重創咧，我哋有機會係爬唔到嘅，因為大家唔好亂咁跳。我俾條繩你啊！仆街成條飛咗落去。哇！仆街咯！
掉咗條繩落街，喂，點樣俾條繩佢啊？喂！撲街咯！李老師，救我！喂，佢啲聲好，哎呀屌！益Sir你要唔要落去救佢啊？我都落去先。撲街咯！好撚大鑊，呢個小隊係終極垃圾，我帶過以嚟係最垃圾嘅小隊。想睇下大家嘅身體狀況先。Bad 哥你嗰個紅色係幾長到啊1/2啦。基本上都可以唔使玩咁滯。頭先快歐示範咗一次跳呢度爬上去，你而家試下試。可以。哇，OK，哇係，你哋去晒先啦。哇，佢爭啲食，我驚唔夠力上喎。救命啊，Crow！幫手扶，幫手扶，可以可以。唔係師傅，你要跳高少少盡量。OK，你哇屌！我過去先。喂，老師，接住你啦！哇！哇！好似奶奶啲，奶奶 OK，得，搞掂。師兄做乜撚啊？做乜撚跌咗落街啊？影都唔撚見埋啊！屌！街咯。師兄乜 RE 啊？對住。喂，就係全員 RE 啊！喂，大家又肚餓又剩咧，又冇血咧。真係暫時見過最廢小隊。唔係 Bad 哥，你快啲上翻嚟先。Bad 哥有嚴重障礙喎，好似有啲大鑊喎。有冇人扶佢一把啊？佢阿斗嚟嘅，而家係扶不起的阿斗啊！屌！OK， 到咗。好，你仲有冇嘢食啊？有半個未煮熟嘅椰青，我識掉唔掉到過嚟俾你清。掉啊！撳實 Q 掣。哇！黐撚線你鳩。OK，我攞。哇！揾流啊呢條友，屌你！排玩喎，呢隻 game 可以。仆街點樣登頂啊？咁啊，我跳咗過去先。哇 ！OK， 唔係老師，你試下佢啊，你試下。我發覺大家揀。喂！哇！冇事。睇嚟大家今日嘅求生之旅。喂！係咪正式？隊長，我揾到蘑菇。蘑菇啊，食啊！蘑菇有冇聞㗎？隊長，你喺邊啊？死撚咗！但有冇得吃咗梁少啊？但係而家。其實吃梁少都係一個出路嚟喎，屌！誒係，梁少變咗靈魂啦。仆街，都勁撚廢喎，屌！係第一個死。First blood。有冇得 V 啊？屌！嗰邊點啊？嗰邊？ OK，嗱你試下睇下跳唔跳到上棵樹嗰個位度。冇啦。我準備第二滴血，講真，死得好慘啊！屌你！我屌你！師兄好撚廢喎，屌你！睇得住你爬上嚟先。師傅，好撚大喎！唔係講真，我呢滴血我都無謂苟且偷生啊！自刀，松哥想成為你哋嘅婦女啊！松哥已經選擇咗自刀喺邊度刀咗佢，喂！我屌，認真少少啊！屌！哇，呢個可以補血啊！你應該好少血喎，你使補咗先啊？有冇救人㗎喂？如果佢未死就有咯，但係佢死晒就冇啦。其實我哋都我哋登咗第一個頂就有咯。我死得好撚慘喎！黎老師，我哋一齊登上第一個頂啊！可以。黎老師，其實好撚容易嘅咋呢個遊戲，屌！唔係啊，第一個頂5分鐘搞掂㗎啦。上咗先，正常嚟講。咪撚嘈啦，好撚煩啊！呢條路線太危險啦，我哋可以㗎，最多咪死跟住 V 咯。喂，老師，可唔可以幫我照顧屋企人啊？呢度一鳩跳過去啊！你褪開少少先，收到。等隊長試一試。收到，你試下你得，我應該都得㗎。哇！你夠唔夠氣爬埋上去啊？做到嘢！你咁撚多氣咩？喂！屌晒啊！屌晒！哇！
嚟啊！大家玩咗半個鐘，熟啦，熟架步啦。打張卡先，呢個緊要啊！頭先個手勢好似唔係幾吉利啊！頭先太悠閒啦。仆街有童軍裝屌啊！我哋冷傲擊退，冷傲擊退好。冷傲擊退呢個山峰。可以。有冇？有。隊長，我哋嗱吹啦。喂，武器嚟㗎喎，隊長呢個。呢個毒針咧就可以拯救人哋生命啊！交俾我啦，有冇呢啲嘢？呢支愛之針咧，愛之針可以一拍人哋就即刻瞓覺啊，黐撚線就會回翻啲血。想試下喎呢個。其實試咩？你唔好食咁多 Q 咯，屌！你攞去煮佢會唔會好啲啊？其實。喂！下咯，梗係我為咗米師傅啦。冇事冇事，試毒，但係冇事喎，冇事冇事。你可以唔食，一定要請你嘅朋友食。米師傅試毒，梁師傅幫你吹兩嘢冇事啦。咁快想吹笛，我屌啊！咁犀利嘅，我哋上橋啊！好啊，睇下呢個位上唔上到？中意難度挑戰啊！收到你，但係對面唔知點行喎。睇下先。藏哥有咩啊？哇！先點解咁撚震嘅喂？哦！喂！哇！屌你啊！哇！喂！點解啊？咩事啊？冧橋啊！撲街咯！喂啊！屌你頭先下下好撚震，我以為係你啲腳步啊！奶咗閪啦已經。屌你咪師傅叫你減肥啦！仆街！胃已經死鳩咗咯，死撚咗啦！黃老師，你做咗鬼都講聲啊！變撚咗鬼啦！屌你！變撚咗，你死得好撚慘啊！我屌你個閪！我屌你條橋會斷嘅，戇鳩！唔係啊，我見到係梁師傅喺後面街㗎。太多人企就斷㗎啦。係啦，小心過咗嚟添，過咗嚟添。做咩啊？喂，你唔好上橋喎，我陣間中途跌落街喎。你即刻跳落去係啊！攬炒啦！師兄，好似要而家斷。狂跳緊應該。狂跳緊。屌你震嘅條橋！係啊，斷啦喂！走啊！搞乜撚？撚鳩啊！真係戇撚鳩啊！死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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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使睇啦呢個，屌你哋唔好撚鳩玩唔係啊，佢啦！好撚戇鳩啊！想過關啊屌！童軍隊長咩情況啊？童軍隊長好似有啲危喎你。哇落緊嚟。哇哇吓！救人啊喂！你救我啊不如？師兄 Fuck！死咗啦，隊長。撲街，救唔切，救唔切。變撚咗戰地記者添而家，幽靈記者啊！屌你老味好撚難行喎！師兄啊，路係人行出嚟噶嘛，你行啦。好撚斜喎呢度都。師兄你揾個位唞一唞，回一回氣先。喂！呢度回唔回到啊？回到喎，回到。喂喂，上到喎，頭哥。師兄跌落街死啊呢度，冇啊！上到喎。呢度要掹到呢一嚿啊！掹到就得啦，上到，OK， 有個青蘋果，但係，喂唔好啊喂，死撚埋，隊長有冇得救啊？你個繃帶仲喺度嘛？又死咗件啊，隊長。搞乜撚？唔係你一個人過咗去啊，之後你幫我哋全部復活晒啊嘛，你過關可以。未必得啊，一個人。 Oh my god！你做到嘢，交俾你做啊！我哋做到。隊長，有幾條精蟲跟住你啊，放心啊！搞乜撚啊！哇，都危啊！左邊有啦，隊長。問抽，OK，係喎 OK。靚波。 OK。仆街，原來你係用靈魂嘅姿態輔助我。位啊！屌你！一定撐呢個位。作為級數啊，原來係。喂，呢個位爬樹好似穩陣喎。呢個位爬樹 OK 可以。大家建議都係一個好嘅。直接跳到隔離就得㗎啦，呢個位隔離跳得過已經，上去都得，直上都得。
OK。正到嘔喎！呢個遊戲係咁仆街，原來玩嘅，大家係要3個座位，死咗先勁啊！係要死撚晒先有得玩嘅呢個遊戲，屌！ 3個座位喺身點輸啊？誒見到煙啦，嗱見到煙就係頂啦。我屌！嗰陣其實容易過呢個遊戲。屌你第一關嚟㗎呢個新手。你梗係容易啦，你睇佢玩。咁但係你死咗咧就可以復活啦。喂哦，OK， ，Oh shit！呢度嚟㗎呢度。好撚肚餓啊上咗頂啦！ ！Yes， Oh yeah！ Yes！第二座山咧，我覺得係難度咧已經係3星啦。但係我第二座山已經好冇信心㗎啦，其實。我哋最好行內山啦。哇！呢度好撚立立亂喎，個樣望落。立亂。見唔見到呢一個嘢？少少生物教學，千祈唔好踩，踩到咧就會爆煙霧嘅，就會中毒。如果你哋唔驚毒咧，即係覺得佢散得夠快咧，你又可以照食嘅。咪老師睇路啊！你屌你個閪！我叫撚住你㗎啦！睇唔撚到又啊！踩嘢啊！係啊！你有冇試啊？師兄啊，梗係有啦！冚晒。我真係哭撚嘅。我屌你！定啲嚟，定啲嚟。喂，老師睇路啦！唔緊要，我哋上到嚟呢度有黃色蘋果咧，係好嘢嚟嘅。呢啲黃色蘋果係好嘢。哇！咩事啊？屌你老母梁少偉咧喺度喐嚟喐去屌啊！你，死啦！冇位。喂，而家要點啊？係咪等佢條毒氣過啊？最好離開個毒霧添，不過已經冇事啦。你嗰個冇曬毒霧啊！但係黃蘋果喺邊啊，師兄？喺度咯。哦，呢師兄啊，喺借你錢呢個唔係青蘋果嚟嘅咩？屌啊！各位，佢寫住我新鮮試咗食呢個。點解啊？街米少已經暈咗啊！喂，救一救先！中毒太深啊！救一救，救一救！仆街有得孭人添啊！喂，老師好撚粗喎喂！屎係個屌啊！中咗2嘢毒啊！屎！我屌！人工呼吸料喎呢個。OK，起身起身，冇事冇事。我哋上翻去先。有冇最佳路線啊？仲好似就咁睇都唔係好過有最佳路線添。喂！哇！屌你啊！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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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師兄啊，你咪撚鳩教啦！我就嚟回滿㗎啦，頭先嗰行嘢。你有扣血咩？兩燒兩燒，咩啊？師兄有冇事啊？食喎！我屌你老母！屌屌你老母！你請人食嘢還請人食嘢？路啊！你睇路啊！等先等先，我準備暈啦，我準備。我溝到冇血啦！喂，暈咗暈咗暈咗，救一救先，暈咗暈咗，暈咗暈咗，死咗！暈咗暈咗。你會醒得翻㗎嘛？應該。我暈咗。喂，救快救快救！死咗喂！點救啊？要 first aid 啊！俾我攞個 first aid，你放低放低。快啲急救佢啊！喂，梁少，去咗邊啊？佢個人。喂，我冇事啦，我醒翻啦，我醒翻啦。起身未？係咪急救成功啊？多謝你隊長，復活。我建議行呢條路線。收到。好。嗱，上咗呢碌嘢，跟住爬呢邊右邊。點解我係咁中毒嘅？喂，我係咪有蟲咬緊我啊？你見我隻腳有啊？有啊。幫我撳有建築走去掉咗佢啊，或者揾弟師傅食啊！嚇！屌你啊！喂，有乜拒絕㗎？冇啊！咪撚喂啦！屌你！夾住佢。唉，就算。唔係啊，老師食咗啊！冇食到啊，冇事嘅，但係。補品嚟啊！嚇！補品。好嘢嚟㗎嘛！好嘢嚟㗎！你睇下呢度上唔上到呢邊？嗱，我試下先。沿住呢條嘢盡上啦，試下。但係落完雨先。喂，點解俾人逼咗落街啊？嚇！冇人搞你喎！冇人搞你頭先。哎呀，唔好，算啦，唔好救我啦！我屌，俾人逼撚咗落街啊！屌！佢咩事啊？佢做乜撚嘢啊？我屌！拉泥扶上咩啊？屌！係喺度笑啊！我俾你哋逼撚咗落街啊！唔係喎，我未死喎。你有冇扣血啊？有啊。我試下睇下呢招得唔得 ？OK，愛之針，愛之針。哇！愛之。瞓覺先啦。
瞓覺了啊！有冇位企啊？起身啦，起身啦！回到，仆街愛之針都用緊埋啊！冇事冇事，我會有貢獻噶，屌！竟然救到啊！救到救翻，但好似救翻佢對我哋嚟講仲危險喎。師兄尊重啊，喂！我俾你哋兩個逼撚咗落街㗎，啱啱係。點解冇人屌你啊？好，爽！升我哋嗰個早啊！到達，我已經帶咗隊員米師傅上嚟啦。爽！可以。各位隊友好耐冇見啦！中間米老師奇蹟復活。阿梁少探馬路先啦，喺前面。我都想去探一探先，屌！我決定唔再拖後腿啦，我都要探路啦。但我唔想同米師傅一齊探。我屌你啊！隊長，等下先。哇！睇唔到向前嘅路啦，已經。嚇！條路街啊有霧啦，已經。要快啲翻轉頭啊，隊長！呢個位冇路出啊。唔係啊，我哋時間限制啊。嚇！交俾我試下操作。收到你。仆街，你哋咁撚輕鬆嘅，點解好似？哇！睇唔到，哇！睇唔撚到條路喎，好似。應該係邊個嚟？我答嚇？點解啊？點解咁逼人嘅已經？哇！你望到條繩啊？企住！喂，咩都睇唔到啦！而家又凍又肚餓又冇力啦，玩完啦我企翻埋一邊先。米老師放心，我嚟陪你啦。唔係，你唔好理陪我先，我翻喺度休息陣先。唔係啊，有冇嘢食啊？我又凍又肚餓啊，死啦！我嚟陪你啦，米老師。救命啊！屌！點解要去行山？好啦，死咗啦！啊，好辛苦啊呢個，但係 OK 嘅，有少少真係爬山嗰個感覺啊，我覺得。仆街玩咗50分鐘，我哋係咪不登頂不收台今晚？但係唔係嘅，大家熟習咗嘅話，第一關應該唔使點樣帶領係嘛？已經冇咗當初去旅行嗰個興奮感咯，已經。但係我哋全員整個 Cantana 上啊，咁樣咪得咯。可以。聽你唱，我哋跳。好。點點解你可以喐埋手腳嘅喂？R 在左上角啊！嗱，我哋一齊跳啊！屌！OK， 走得。定係我哋試下各自上路？好。鬥快定係？鬥快啊！既然講到咁樣，我唔理大家啦，我行先啦。已經唔係好聽到佢哋把聲啦，有啲遠啊。我自己行先啦，咁多位，再見。點解好似行撚過咁呢條路？有冇行過我？有冇人死撚咗啊？你哋？好。梁少死咗好啊，起碼佢包咗艇先。梁少你死撚咗啦！屌你！喂師傅，等陣先。執翻我條屍啊！我執你啊閪啊！梁少咪撚左撚住先，屌！師兄啊，幫你睇路啊！你唔好啦，你害少我一陣，我偷笑咯，屌你！但係呢個係睇路用嘅啫喎，爬上呢啲高位度係。係，你可以跳過去，跳過去咁撚勇猛，真嘅。得㗎 ，shift。關禮傑，我屌！又呃，屌你個閪！你有冇撳實 shift 啊？有啊！仆街，我食撚晒啲嘢啦，而家。喂，隊長！唉，你到啦！我登頂先啦，我唔撚你啦。OK， 到達。我哋救咗梁少先啦。喂 OK。去咩啊？咩事啊？有冇可能爬呢啲嘢爬到個對面啊？嗰時候你唔夠力啊！嗱，我行到一半 feel 都冇力，我翻嚟啦。識你咪行咩？喂，佢線嘅色，正啊！跟住佢就可以跣過去。街。喂，好爽喎！喂，大家飛索
哇！即刻走先！屌你老味嚇撚死人咩？我屌你！誒，我嚟啊！我想繩點樣用啊？呢度就係咪仲有繩啊？其實仆街好似唔夠力。睇下可唔可以拉翻你過嚟先。OK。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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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點辦咧？而家我跌撚咗落去啊！啊，你戇鳩啊？救命啊！救唔到啦，師兄。唔係老師，你都唔得閒咁出聲，你就跌㗎啦。我想掉條繩俾佢喎。佢死撚咗啦，係嘛？嚇死撚咗啦！我未死啊！好消息啊，各位，我應該有機會自己上到嚟，我試下。OK。陣間咧，大家可以 hold 喺呢度，撳 E 掣 hold 實回本先。收到。喂！轉個頭又唔撚見咗個屌！師兄啊，你哋睇路啊！我死咗啊！嚇！仆街隊長死咗，我哋生存落去冇意思咯喎，咁樣。我哋最好抽嗰個。真啊！嗰個環係有咩用啊？回血回氣啊！唔得啊，但係回唔到啊！哇，死咗啦！再見大家。暈狂咁撚咗，飛，狂咁飛。死埋，梁少死埋。死撚咗。唔得啊！嗰個位一跌落去唔得啊！哇，好撚辛苦啊！哇，Bad 哥，唯一希望。唔使理唔係你冇乜時間啦，起步啦，你要爆噶啦。我點上啊呢度屌！左邊啱㗎啦，呢度直接行，即下。下咗左，下咗，啱。睇下有冇補給先。喂，有正飲咗先。索，跟住直上。喺呢度，靠咗。狂咁飛。有回血先係好。呢度上到。行埋啊！唔使理呢部你直上。我哋再右邊。我見到煙啦。Yes，左邊唔好爬呢度冇用㗎。可以。準備過關。好消息，唔使同玩。哇！第三關。唔係，但係冇嗰兩個背囊都係含撚㗎啦，其實。雪山基本上係我覺得成 game 最難嘅 part。我屌你！5星難度，我覺得係5星。哇！雪山好撚！5高，見到座山都唔知點講。哇！係打風落雪添。哇！雪崩啊！喂，雪崩啊！會凍啊！我條位飛啊！哇！俾佢吹撚咗落去。哇！嚇！你哋咩情況？撲街好似死！屌啊！點解成日都咁樣一鳩就唉？又扣咗少少血啦！執屍！你孭住提子行啊！我哋嚇床哥都死咗咩？係啊！佢喺邊啊？想執翻佢條屍先喎。唔係啊！佢已經變咗靈魂啦！仆街死得咁喺你後面啊，係咪先？屌你啊！但係米老師都瀕死邊緣啊！係啊！負重訓練啊！一開波死2件啊！跨撚到呢個咩嚟啊？呢個好似有得補血喎！呢個係補血喎！正嘢嚟喎！呢個補一補血先。屌！爽又係啊！補血。喂，呢個喂。嗯。米老師，原來嗰嚿嘢可以俾梁少復活㗎。戇鳩啊！屌啊！唔知啊。你自己爽完冇咗啦已經。喂，再揾啦，應該有啊。我會放棄嘅。好啊，隊長。你做咩上班㗎？阿陣。我眼鏡啊！正常嘅嘛，阿陣。嗰嚿米老師呢度下面一粒。唞一唞先。做乜屌木啊老師？喂，師兄喂。屌！喂，你黐咗線啊 OK。先跟翻大隊先。嚇！佢行得咁撚快嘅，係咪呢度啊？佢哋係。佢哋嗰度好撚光猛啊！我知係呢度。米老師，哇！賴閪啦！下邊嗰度有一個箱喎。
可以，等佢。我係時候要為呢個團隊付出少少啦。好遠喎呢度。喂，唔係好撚大風，好撚大風，避一避先。喂氣喂！咪好先，佢嘅付出就係死亡啊！點解我跟撚住逆常行嘅條路？呢個係咪米超嚟㗎？點解？佢唔生存就係最好嘅。我屌！點？我跟撚住逆常落嘅，屌你上下撚咗落去。原來係死亡。好啊！你要孭住我去邊啊？但係米師傅用呢一種方式去付出。我叫你個名。我點玩啊？呀！好街隊長勁撚到，好撚癲啊！佢真係冇啦，好毒啊！冇啦，頂唔到啊！呢個位補佢先啦。屌場屌場！屌場回血，睇埋呢個傷係咩嚟啊？到底最後添喎，屌有分仔，爽！認真米師傅勁撚好味，孭咗半場繃帶都冇條，米師傅一死即有。老師跟場物級數喎。仆街！我想死喎，但係我唔想生存落，我唔想生存落去啊！屌，生活好難啊！有時救翻醒都未必係好事。佢又打風啦！屌，命運就係咁樣。我屌，準備凍死啦佢！我唔想生存，點解你要俾我生存啊？你夠糧燒咪好咯？都係佢擔太耐啦！屌你又開咗10個箱，分大啊！你開一個就有啦。哎呀！咪個天係想要你生存啊！我唔想生存好撚難啊！生活好苦，好撚米師傅，但係要甜啊！根本就生存唔到落去啦，已經。我連呢一步都上唔到啊！我盡咗力啦，呢度已經，我已經盡晒我嘅力啦，我上唔到，佢就係上唔到啊！呢度上到啦，哎呀，好攰啊，好攰啊！呢個遊戲玩到咁佢最後生存嘅米師傅，點解隊長都死撚咗？屌你咪睇我落去，我點樣生存落去啊？目測米師傅都係死鳩死鳩緊㗎，我一下都上唔到啦，唉，好撚絕望啊！呢個遊戲玩撚到，再見啦大家，米師傅，去到最後呢個位，冇啦！再見啦大家，米師傅，求生不如求師傅，不如求死啦，大家，死都死唔去啊！而家死唔到啊！死咗，唔得啊，死咗啦，唔得啦，冇得搞，好撚絕望啊！